每一場都係不辭勞苦，係啦，冇人工，自己請假，成個義工隊出好多人嚟負責台前幕後好多工作，一場又一場。去到今場咧，已經係我哋第41場嘅今日演講會啦。thank you 你義工隊。台上有一班演講者能夠發光發亮，背後咧因為有一班咧棉乾碎心默默付出嘅金雲16嘅教練團。一班教練團，我哋嘅教練隊長 Kara 隊長，係知道你畢業好興奮㗎啦。班教練係好辛苦啊，台上面幾分鐘嘅演講，其實背後包括演講者都係用咗好多時間，甚至乎我見佢哋近臨演講前咧，呢一個星期我諗晚晚係2、3、4點咧先離開，都喺度練緊個演講稿。咁所以辛苦你哋啦，教練，辛苦晒。咁當然啦，仲有我哋嘅總監團隊啦，仲有我哋身心靈導師 Dennis 老師啦 ，thank you 你哋一直 support 住整個金雲嘅平台，令到好多家人可以喺呢個舞台度去發光發亮。好啦，咁講下今日嘅主題啦。今日佢哋嘅主題係叫做人生遊學團喎，係嘛？即係我見有個 poster。咁我認為生命係咁樣嘅，生命唔係講結果嘅，生命係一個旅程嚟嘅。好似即係話，我哋如果想生命攞到啲乜嘢嘅體驗，我哋咪每時每刻為自己去創造咯。咁我自己嘅生命咧，時刻都需要開心同快樂㗎。咁所以我會揀每一個有我出現嘅地方咧，我都會創造快樂、創造開心。OK， 好啦，試問下現場咁多位觀眾，情景題嚟嘅啫，假設嘅啫，好唔好？假如我哋嘅生命咧係餘下得返5分鐘，你哋可以做一件事，請問你會做啲咩？唔使講出嚟嘅，內心問自己得㗎啦。真係得5分鐘，世界末日，咁我哋會做咩咧？我諗好多人嘅答案佢會話：我一定係同最愛嘅人一齊啦，得返咁少時間。OK， 如果唔係5分鐘，有5日咧？5日除咗俾你見最愛嘅人，仲可以做多一件事，你會做咩咧？咁大家可能會諗，5日啱啱好咯，去一個我從來都未去過，但係一直好想去嘅地方。如果你嘅生命唔係5日，係有5個月剩咧，可以見最愛嘅人，去最愛嘅地方，仲可以做多一樣嘢咧，你又會做啲咩咧？有唔少人會話5個月，咁我想做一啲嘢咧，話俾人聽，證明我嚟過呢個世界，我希望喺呢度留低一啲足跡，令到後人會記得我。咁多位嘉賓，我想話俾你聽，你嘅生命唔止5個鐘、5日、5個月。睇大家咧咁後生嘅樣咧，閒閒地都仲有幾十年要過，係咪？咁所以咧，我想帶出珍惜每一個當下，活在當下，唔好去到後悔嘅時候咧，先至覺得人生咧即係好遺憾啊，好多嘢未做。因為咧，我見好多臨終病人佢哋嘅訪問咧，都係話咧。佢哋唔會因為自己做過啲乜嘢而後悔㗎，不過佢會講：我因為冇做某啲嘢，我而人生覺得好遺憾。咁所以喺呢度，我想邀請咁多位嘉賓咧，借人生遊學團呢一個主題去話俾大家聽咧，珍惜每一個當下，做自己心裏面熱愛嘅事情。同一班演講者一樣，佢哋將自己心裏面埋藏咗好耐嘅説話啦，或者一啲都好難去開口嘅故事，今日透過舞台咧去同大家分享。而金雲就係呢一個咧人生嘅遊學團。同參加咗一個旅行團一樣嘅啫。我哋唔會佔你生命好多時間，彷彿就係參加個旅行團，佔某小部分嘅片刻。但係喺呢度嘅學習，喺呢度嘅體驗係可以俾你用一輩子嘅。咁所以邀請咁多位啦。今日咧咁巧，我有一個群組，我唔記得邊一位同學 send 咗一啲即係成功嘅金句，一大